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好熱情啊！你叉仔空出嚟啊！叉仔空出嚟啦！我個人咧就好中意嗰個廣景嘅嗰個節目，即係打功夫嘅。一棍毆佢，哇！真係幾爽啊嚇！我頭先喺下邊睇嗰陣咧，我就覺得哇，原來啲觀眾係咁中意睇啲表演者俾人打㗎喎。我就同嗰個工作人員阿婷婷講啊，阿婷婷，等陣我上去嗰陣咧，你跟住上嚟，係咁打我啊，打死我啦！咁你好 high 係嘛啊？自我介紹一下先啦，我係嚟自廣州大學大檸檬話劇社嘅小峰啊。咁最近咧係有一個全新嘅頭銜嘅小清新終結者，因為我係有一個全新嘅生活理念，就係、逼死小清新，活出真自我。小清新係一種生活態度，咁自然我逼死佢，我都係一種生活態度啫，係嘛？我總結咗一下啦，文藝裝 B 啊，唔係文藝清新三部曲啊，單反耳機去西藏。咁旅遊以前咧係一件好小清新嘅事，但係依家唔係啊！我覺得依家啲年輕人去旅遊咧，基本上可以分為3種類型啊，換個地方玩手機，換個背景自拍，同埋換個環境開房。你好，即係啲大反應嘅，你都係屬於第3種㗎啦，係嘛？曾經滄海難為水啊！呢啲啊，玩手機嗰啲咧，佢哋嘅反應時間係會比正常人慢好多㗎，你覺唔覺啊？上車啦！落車啦！我跟錯團啦！不過又好正常喎，其實你諗下如果佢哋玩手機嘅過程，仲一路喺度草木皆兵咁會去睇下周圍啲情況，咁樣睇起身係會好騎㗎。咁自拍嗰啲我哋見唔少啦嚇。我上車啦，耶！我落車啦，耶！我跟錯團啦，耶！What？你又影下先，耶！而且你哋次次影完相都要睇下張相，然後話好肥啊！我真係次次都講喎，我大佬你影得到80斤，你肥喺邊啊？胳肋底啊！所以我係會去安慰佢哋嘅 ，OK？我每當聽到嗰啲女仔話我好肥啊，我影相好肥啊，好樣衰啊，我真係會去安慰佢㗎 ，OK？你放心啦，你樣衰同你影唔影相冇乜關係嘅啫。你哋又學過一招新技能啦 ，OK？咁換個環境開房嗰啲自然就要做多啲準備功夫啦嚇。個堆朋友應該都比較熟悉㗎啦。準備好未啊？到酒店啦！等陣嚇，我要開房啦！耶！旅遊而家已經唔少清新啦就連學校而家都已經唔少清新㗎啦。連最基本嘅學習而家都已經變咗做一件好殘酷嘅事。在座嘅各位同學自認係學霸嘅，拍下手掌唔該。拍手掌嗰啲學霸，你望下周圍隔離左右啲人嘅眼神睇下，你哋都係盡早離開 OK， 為咗你生命安全。OK， 咁自認係學渣嘅拍下手唔該。
果然係只有學渣先會咁無聊嚟睇我呢啲咁無聊嘅棟篤笑嘅。OK， 我太有呢個歸屬感啦，頂住！我哋啲學渣咧，每逢到考試要複習嘅時候，係睇書複習複到便秘咁嘅。而嗰啲學霸佢哋睇書複習嘅話咧，喺我哋學渣嘅眼中，喺我哋眼中，佢係會變成咁樣嘅。OK， 唔知咁如果 high 啲嗰啲就係根本跳唔出嚟，呢個題目送俾你哋，識做一齊做。跟住你唔識做啊？什麼？這條題目難道掉牙？所以老子不好不大說。而嗰啲比學霸仲要高一級嘅存在，學神佢哋複習係已經唔使睇書啦，只需要咁。已經複習到差唔多。哎呀，一覺唔覺意又複到有啲超早當添，我真係論盡。然後佢再望下隔離複習複到腎虧嘅嗰個學渣，唉，阿彌陀佛！甚至到考試啲學神都唔使好似我哋咁係咁寫係咁寫啊，佢哋只需要咁比較好彩嘅就係我已經過咗呢個咁殘酷嘅階段啦我而家係經歷緊另外一個都好殘酷嘅階段，就係我即將畢業，但係仲未揾到嘢做。我而家就日日喺度睇新聞煲劇咁樣都未開始做嘢，就已經體驗緊退休生活啦。咁我前排去睇新聞啦，我就睇到一個報導，係關於童工嘅一個報導。我係好唔舒服，睇完之後，我心揦住。佢係講嗰啲10歲嗰啲小朋友喺街邊賣嘢之類嘅咧，佢哋先10歲，先10歲OK， 就已經揾到嘢做啦。我20零歲我仲係人才市場入邊俾人揀到剩嗰啲名副其實嘅人渣。可能到佢哋啲小朋友20零歲嗰陣佢哋都會成日喺度睇電視睇新聞煲劇咁。但係佢哋唔係好似我咁揾唔到嘢做佢哋係真係已經退咗休啊！哇，幾得人驚唔得我睇完呢個報導之後，我馬上收拾心情調整情緒，然後開始去睇電視劇。我需要一啲好小清新嘅能量嚟平復下我嘅心情。OK。來自星星的你，如我早知你哋係呢種反應，即係其實我頭先講咁多嘢係廢㗎啦，我10分鐘喺度講來自星星的你，來自星星的你，咁你嗨10分鐘 OK 啦嚇。前排好 hit 啦呢部劇我覺得劇名嘅幫助係好大嘅。我覺得一部電影或者一部電視劇佢有一個好名嘅話咧，係可以第一時間吸引到觀眾嘅眼球。所以我就總結咗一套萬能嘅起名方法，只要你俾一個元素或者一個主題俾我，無論係乜嘢類型嘅電影，我第一時間同你起到名。OK， 我哋定一個主題先啦，就東莞啦，好嘛？咁如果係發生喺東莞嘅劇情片，叫咩名東莞故事。咁如果係上個世紀80年代嘅劇情片咧？東莞往事。咁如果係愛情片咧，東莞愛情故事。咁如果係動作片咧，東莞藝情。咁如果係恐怖片咧，東莞驚魂。咁如果係紀錄片咧，大東莞。咁如果係關於東莞嘅愛情動作片咧，咁都唔使起名啦，係嘛？
喺啲電視劇入邊咧，嗰啲男女主角嘅愛情好多都好小清新啦，女生們夢寐以求。但係老實講啦，嗰啲喺現實中係冇乜可能發生嘅。現實中嗰啲男人咧，去氹嗰啲發嬲嘅女朋友咧，唔會話好似電視劇咁安撫啊、擁抱啊，或者用超能力飛你過嚟嘅咁，係唔會嘅。OK。現實中嘅男人去氹發嬲嘅女人，基本上係得一個固定嘅模式嘅啫。你唔好嬲啦！你唔好喊好唔好啊？咁多人你唔好喊好唔好啊？你想點啊？其在男人居然會以為呢幾句話係會有用。你哋有冇諗過，如果呢幾句話係有用嘅話，呢個世界會幾咁亂啊？阿醫生，呢個病人流咗好多血，情況好危急啊 ！OK， 交俾我。你唔好死啊！你唔好流血好唔好啊？睇住你俾下面我，唔好流血得唔得啊？有咩翻屋企先講啊？你想點啊？搶救無效，對唔住，我哋已經盡力㗎啦。如果我係病人嘅家屬，我就肯定唔放過呢個醫生啦嚇。喂，你有冇讀過書㗎？我喺醫學院度讀嗰陣，啲成績好嘅都唔係咁樣醫病嘅。佢哋係咁樣嘅，咁可能就係因為我哋呢啲男嘅啲咁現實嘅呢啲問題啦嚇，所以係曾經有一個女性朋友係質問我：你自己講，不切實際係咪你哋男人嘅5大缺點之一啦？我就笑啦，開玩笑，先5大，睇唔起我哋啊嘛我嚇！你同我阿媽傾兩句，咪話缺點啊，缺陷佢都閒閒地同你數下18大出嚟，仲係第一季啫。因為我哋男人有咁多缺點嚇，所以而家現實上啲女人咧，好多時候係情願去意淫嗰啲韓國男明星嘅。我有一個乸乸地嘅一個朋友叫阿包，佢就曾經問過我一個好有深度嘅問題。點解依家啲女仔咧都中意嗰啲韓國嘅乸型，唔中意我哋呢啲本地出產嘅乸型嘅？人哋韓國啲乸型唔止乸，仲要型。咁激動嘅嗰班男生，你哋係乸定係型咧？我仲補充咗㗎，佢話人哋係乸得好有型，你係乸得好易型。我咁樣比喻一下，你鋪一張自拍上網嘅話咧，會有30幾個人嚟點讚；人哋鋪一張自拍上網嘅話咧，會有3000幾個人又見領全為。呢個就係差距。跟住阿包佢聽完之後，佢好唔開心。佢就決心要洗心革面，然後開始去追嗰啲韓國男明星。佢係好癲嘅，佢追到仲癲過啲女嘅。佢係真係會幻想同啲韓國男明星結婚生仔、開花結果嘅。我就勸佢啦，阿包你唔好咁啦，身體髮毛受於父母，點解要咁樣作踐自己咧？你唔好成日幻想同佢哋開花結果啦。男同男係只能開花，冇得結果嘅。然後阿爸又好驚訝，你點知㗎？你講啊！你點知㗎？你喺邊度知啲咁嘅嘢㗎？你喺邊度睇㗎？你講啊！即係佢係咁逼我。一般如果有人咁樣逼我嘅話咧，會四周望風景。
大家今次真係唔得 ，OK？ 佢係咁逼我，係咁逼我，我實在俾佢逼到冇辦法。你講啊，你點知㗎？你點知啊 ？OK， 百家講壇得未？逼死小清新，活出真自我，都係佢哋教嘅。黐孖筋。然後佢開始去睇嗰啲韓國男明星嘅相，仲要邊睇一邊一張一張咁又見命傳聞。咁我又勸佢啦，阿包你真係唔好咁誒，你自己啲相都有30幾個讚啦，你何必去睇佢哋啲相啫？你睇自己啲相都得啦。然後阿包佢發出咗佢平生最豪邁嘅一聲怒號：唔得！我啲相好肥啊！我哋百年魔玩劇社已經係第4次嚟到華師啦 ，OK？ 所以好希望以後仲有機會嚟到華師同大家見面，繼續喺度講棟篤笑或者繼續演話劇。再一次多謝大家 ，Have a good night，Thank you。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仲有一句話要講 ，OK？ 中意我哋表演嘅介紹俾你哋嘅朋友，唔中意我哋嘅表演嘅介紹俾你哋嘅仇人 ，OK？